家好，今日我琪琪喺度啦。咁我係一個辦公室認證人體工學專家。今日講嗰個 topic 咧，就好多朋友咧，其實咧就算有一張好好嘅人體工學凳之後咧，其實佢哋都會好想好似一個獅身形嘅一個動作咧，就想挨埋去寫字，係咪？咁我都有得好多客人咧，就同我講話，佢哋咧貼唔到個背。嗱，其實咧第一要講就係獅身形呢個動作咧，其實會令到你咧上背部咧係會越嚟越寒背嘅，因為結構性咧，當你長久去彎個姿勢咧，其實啲骨咧係會移位咧，同埋周圍嗰啲嘅 muscle 係會變得僵硬。咁所以咧一定要對正呢件事。咁如果你有本身一張人體工學椅喺屋企咧，其實你一定要支持自己同埋鼓勵自己咧，一定要貼背。貼背咧一定要咧下面呢個位置咧係一定要貼住你 L4、L5 同埋 S1呢個位置嘅。同埋有一樣嘢要避免咧，就係90度坐。咁點解唔好90度坐咧？因為當你90度坐嘅時候，你會見到我呢個位啊，係會自然好似係彎咗嘅。嗱，我係自然嘅而家個身，但係呢個位咧其實係彎咗。如果我要坐得直嘅時候咧，我係要特登用力咧去逼自己前咧，我先會坐得直。咁但係人嗰個本身嗰結構其實唔係真係愛嚟坐嘅。咁遠古好多人嘅時間以前咧都係一啲係耕田啊，佢哋係一啲勞動嘅工作嚟嘅。咁所以咧變咗你長期咧要放力喺度嘅時候，根本呢個係唔可能發生。咁所以我哋咧喺人體工學咧嚟講咧，正確咧其實我哋係要將嗰張凳咧係較高少少嘅，係其實嗰個 pat pat 位置、個盤骨位置係應該係高過嗰個膝頭哥，咁啊令到咧你嗰個腰椎個位置有翻少少前傾嘅時候咧，就好似一個騎馬姿勢啦，或者係你好似企喺度嘅時候咧，你企喺度嘅時候，其實你呢度係有一個 natural curve 同埋一個自然腰椎個彎度喺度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要講翻獅身形呢個位置咯喎。嗱，如果我哋咧就算咧，可能我哋要寫字啊嘛。如果你有升降台嘅話咧，最好咧就調節到佢大約咧係呢個胸部呢個位置左右。咁你寫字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彎低啦。咁所以點解升降台咁重要，同埋一個係人體工學上面咧一個咁重要嘅配套咧，配合人體工學凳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做嘢嘅時候，可能你打字啦，你打字嘅時候你係會降低啲嗰張台嘅。咁但係可能係腰部位置左右啦。咁你個手嘅實情咧係膊頭同埋咧你個手踭位咧係一個直線左右啦，而你咧係應該係雙手咧放平喺度望住視線咧，嗰個 screen 咧係應該係一個 arms length 咁樣擺喺前面。咁你咧打字咧，你個人呢個膊頭放鬆咧係非常之緊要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啦，咁如果我做耐咗，我要真係冇升降台啦，屋企真係冇升降台，我得人體工學凳，咁點算咧？有兩個法寶，呢啲係一啲 quick fix 嚟嘅。嗱，亦都係唔係話最好嘅方法，但係咧有呢樣嘢咧可以幫你咧係練翻好你嗰個 core 嘅。咁有兩樣嘢，嗱，如果你屋企有 cushion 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放個 cushion 喺前面，因為咧嗰個力咧佢會某程度上幫你推翻出嚟，導致你咧可以用到嗰個 core 力。嗱，唔好覺得佢會阻住你，唔會嘅，但係一定最好咧就放個 cushion 喺前面試一試。因為我咧有時我自己咧雖然話自己係人體工學認證專家，但係當然我自己都一定會覺得攰嘅，所以我係會靠呢一個方法咧。當我真係上污前嘅時候，我就會靠呢個方法頂住我繼續去寫字做嘢嘅時候，佢呢個力咧其實幫我推翻喺嗰個胸骨上去，拉翻我胸骨上去嘅時候，我就冇咁容易成個人耷低啦。咁呢個方法咧，我會建議大家使用嘅，無論係大 cushion 啊、細 cushion 都好，頂一頂住呢一個 core 呢個 diaphragm 嘅位置，等你咧上半 part 唔好咧彎得太犀利。咁我希望呢個方法咧能夠可以幫到大家啦。我哋遲啲見，拜拜。